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 C 啊。咁由於我部電腦而家 save 緊片嘅關係咧，咁所以暫時嚟講咧，我就用住呢一個嚟到錄片先啦。呢個 AirShow 咁係啦，咁我就係電腦就整緊不滅輪迴嗰條片嘅。咁我相信我已經 up 咗啦。咁上一條片就係嘅。咁如果大家未睇嘅話，就 click 去嗰條片睇啦。咁我哋呢一條片就嚟到抽卡嘅，咁就係抽一個嘅仙劍系列啦，咁就咁去睇下先，稀有200% 提升。咁其實我自己有嗰隻叫咩啊？睇下先啊。呢隻有糖魚油啊，有糖魚油啦。其實佢打都想要啦，咁但係我之前一路都冇練過啦。咁龍葵我自己有兩隻啦，咁我而家練緊第二隻㗎啦已經。係啦，咁就龍葵算稀有啩，係咪？咁其實我自己又想抽到李逍遙多啲嘅，睇下而家兜定生死抽唔抽到李逍遙啦。但係如果真係屬於我嘅話，我係點都抽到嘅。就算抽唔到李逍遙，都俾你利益於我，因為其實我一路以嚟都未抽到火柱能。係啦，咁就抽埋火場，我就齊晒5屬柱能嘅。What the shit！暗隊未係咁啊，低能嘅黐線，呢個咩嚟嘅？低能第3隻玩嘢，唉，咁開心抽一隻嚟，唉，低能第3隻龍葵咩事啊？唉，難以置信。好啦，如果呢隻都係，我真係笑，冇嘢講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條影片就咁多先啦。咁邊個想抽龍葵嘅話，就send 個 Gmail 俾我啦，約我出嚟，又跟住我幫你一抽就抽得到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